分享套咧，我哋真係成個華潤嚟講咧最平嘅一套單間啦嚇。咁我哋華潤呢一度嘅lift 間嚟講就少，但係呢個火數都係少，唔似我哋嗰啲碧桂園啦，可能就一層啦，可能有3部 lift， 10幾20伙。咁佢呢一度咧係2 lift 6伙嘅嚇。雖然話佢平啦嚇，但係景觀又唔會差，樓層都唔會差嘅，一個中間樓層嚟嘅嚇。望翻我哋嘅園區景嚇，咁呢個單位其實好簡單嚇，最主要咧銀碼平。咁咧真係近期咧，你有想離海灘近嘅，你想搭車方便嘅，落樓有嘢食嘅，哇就睇呢度啦。Hello， 大家好，我係今期主持人歐雲啦。嗱，今日咧嚟到我哋華潤小徑灣呢度嚇，分享套咧，我哋真係成個華潤嚟講咧最平嘅一套單間啦嚇，52個平方嘅啊，咁佢呢個咧仲係一個中樓層嚇，唔好聽到佢平嚇就話佢景觀唔好、樓層唔好嚇，唔會嚇，拎包入住嘅呢個單位嚇，中間樓層正南朝向嘅，現時嘅話咧業主售價咧229000蚊就可以攞低我哋呢套單位啦。咁呢個單位咁講真句啦，都係好划算嘅一套啦。如果真係講真句嚇，景觀上面嘅話咧就唔會話好嚇，前面嚟講咧都係有樓少少遮住嘅。你上去嘅話咧可以對比翻嘅。咁我哋呢一邊咧其實最大嘅優勢係咩咧？咁其實咧就講翻我哋嘅休閒同埋娛樂玩嘅地方啦。咁我哋華潤小徑灣嚟講咧，其實你去到海邊啦，咁我哋正前方啦就係我哋嘅海邊位嚇。呢度步行過去咧都係2分鐘就可以到嘅。咁今日咧我哋嘅主角喺呢個地方嚇，華潤嘅聽海軒嚇。咁嗰度咧就係行過去咧有個南門嗰度出去。前面嗱嗰條橋嗰度啊，嗰度有個大門口嘅，直接穿出去。咁唔單單有我哋呢邊有我哋嘅海灘啦，同埋咧我哋有商業街，都係華潤呢一邊咧係自帶3萬平方米嘅。咁裏面咧有好多嗰啲真係連鎖品牌啦 ，M 記啊、K 仔啊、瑞幸咖啡啊、星巴克啊等等嚇，杭幫菜、上海菜、港式茶餐廳、潮汕嘅、湖南菜啊、四川菜，全部都係有翻連鎖嘅。同埋咧我哋嘅飲早茶啦、自助啦，我哋所有都係齊全翻嘅嚇，食嘢唔使擔心嚇。咁如果大家覺得咧，真係呢邊嗰邊食厭咗啦，嗱，仲有呢邊係可以食飯嘅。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撚手小菜啦、客家菜啦、我哋嘅海鮮啦嚇，梵高的海西門呢一帶嚇，佢有個 L 型嘅呢一個美食街嚇，瓜果蔬菜，然之後咧我哋嘅呢啲海鮮全部都係有得賣嘅喺呢度嚇，非常之方便嘅，坐車仲方便啊。前方有個巴士站嚇，嗰個咧就係我哋翻去蓮塘同埋羅湖嘅呢一個巴士啦，全程都係70分鐘嘅時間，25蚊嘅飛價嚇。呢個單位咁講真，步行5分鐘，邊度都係可以去嘅，交通同埋生活咧非常之方便嘅。OK， 嗱我嚟講就唔講咁多啦。如果有興趣嘅話咧，跟我上去望望先啦。好啦，一上到嚟我哋單位門口呢度啦嚇，咁我哋呢一邊嚟講咧都係呢啲公寓性嘅呢個住宅嚟嘅嚇。咁我哋華潤呢一度嘅lift 間嚟講就少，但係呢個伙數都係少，唔似我哋嗰啲碧桂園啦，可能就一層啦，可能有3部 lift， 10幾20伙。咁佢呢一度咧係2 lift 6伙嘅嚇，隱私性咧都係相對而言比較好啲嘅。咁我哋呢一套咧單位都係屬於我哋成個華潤嚟講咧最平嘅一套單間，可以咁講翻嚇，229000蚊就可以攞低我哋呢一套拎包入住嘅呢一個單位啦。OK， 嗱咁我哋繼續睇翻先，入門嘅呢個右手邊嚟講咧，佢就做咗個訂製櫃嘅嚇，原發展商交標嚟嘅，佢唔係話業主自己做噶啦嚇。整體嘅空間感其實都係 OK 翻嘅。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原發展商嘅交標門啦，同埋我哋嘅鎖都係嘅。積數同埋我哋嘅整體嘅顏色嚟講都係比較好嘅嚇，完全都唔使換翻佢。嗱咁再過到嚟我哋呢一邊嘅話咧，就一個開放式嘅廚房位啦嚇。咁我哋呢一邊咧啱先講開啦，公寓呢個性質嘅嚇，但係咧佢係住宅嘅呢一個標準啦。然之後咧我哋產權面積咧都係70年嘅嚇，唔好話聽到我哋公寓嚟講咧就係哇40年呢個產權，唔係嚇。咁我哋呢一度嚟講咧就用唔到天然氣，就係呢個差別嘅啫嚇。呢個地方咧後期咧如果覺得唔夠，即係覺得空溜溜咧，可以做翻我哋嘅呢個訂製櫃，上方啲儲物櫃咧可以收納下整體嘅呢個上下嘅呢啲美觀度，我覺得都係比較唔錯㗎嚇。嚟咁再過到嚟我哋呢邊廁所位嚇，空間感都係好大嘅，但係咧佢都係分段式嘅嚇。咁我哋呢一邊咧就有一個淋浴區嚇，淋浴區空間位都係好大嘅嚇。佢隔離咧就有啲係一個玻璃嚇，可以睇到我哋露台，可以睇到我哋出面嘅，但係咧我哋可以咁閂埋佢嚇。
咁就隱私上面嘅話咧就比較好啲咯。沖涼嘅時候，呢個咧係防水嘅。咁如果大家覺得呢個麻煩嘅話咧，後期可以黐翻啲膠紙去就可以啦嚇。嗱，咁我哋再睇翻呢邊嚟講咧，就係一個馬桶位嚟嘅嚇。咁佢呢一度咧係有個窗口噶啦，唔係話暗廁嚟嘅。嗱，咁佢呢一隻咧就我哋即唔係儲水式嘅，即熱嚇，即熱嘅呢一個熱水爐嚇，比較細少少嘅嚇，全部都係可以公用嘅，唔係嗰啲好大嚿嗰啲儲水式嘅嚇。中間咧就我哋呢啲死掃盤嚟嘅。都係比較好嘅嚇，咁原發展商交標嚟嘅，整體咧都係比較簡單整潔啲嘅嚇。咁呢個單位咁講真句啦，都係比較簡單啊。嗰啲嘢咧咁全部都係齊全翻嘅，就睇大家真係有冇中意嘅啦。嗱，再過到嚟咧就我哋整個餐客廳嚇，所有廳都係全部喺度噶啦，包括埋休息區。咁佢現時嘅話咧，呢啲嘢咧就嗱有床啦，有啲電視櫃啦，有啲電視啦，呢啲書台啦嚇。現時全部都係睇齊全晒嘅。咁如果我哋按照區位嚟分嘅話咧，我哋呢一邊咧係一個梳化區嚇，咁嗰邊咧係個休息區嚟嘅。咁後期嘅話就睇大家要唔要擺個梳化喺度。咁我哋電視櫃咧就擺呢度嚇。佢呢啲電視機啊，同埋啲插蘇啊，全部都撈好晒嘅嚇。咁呢邊咧整翻個我哋嘅客廳位，咁再過去咧先係休息區嘅。咁講真啦，呢個地方就可以任大家嘅需求去design 嘅嚇。咁點調啊，點搭，按照自己需求可以去整翻，整體嘅空間感就係夠翻嘅。開間咧接近4米嚇，好大嘅啦已經嚇。所以咧比我哋嗰啲1000幾尺嗰啲真係可能150平方嗰啲大廳啊，先有咁闊嘅嚇，咁佢現時咧就可以俾大家去自己去調動下，去搞就 OK 啦。咁我哋講翻我哋硬件先嚇，咁個地板嚟講咧就啲仿木紋磚嘅嚇，大家就唔使話真係搞衞生咁麻煩啦，唔好以為係木地板嚟嘅。咁佢講翻我哋牆身啦，牆身呢一邊嚟講咧，全屋望過去咧，我睇過去就暫時都算 OK 嘅。可能有少少揩花嗰啲咯嚇，咁開裂啊，同埋我哋嘅呢啲滲水啊呢啲又冇嘅。咁如果要求高啲嘅，可能咧咪要覺得有人住過唔好啦，重新油佢嚇，使幾千蚊都冇問題嘅。或者咧真係大家唔中意我哋呢啲乳膠漆，想中意我哋其他顏色嘅，或者我哋想油嗰啲藝術漆嘅嚇，咁自己再去油翻嚇。咁上方呢度咧有少少嗰啲黑色嘅點、黃色嘅點。就睇呢一個咧，真係介唔介意啦。咁呢一邊咧，其實都係可以局部油嘅。如果真係大家覺得麻煩，喂，你揾翻歐文仔買，歐文仔親自同大家油翻佢OK 啦。咁其他你又唔多講。嗱，冷氣機佢就有台嘅啦同埋咧我哋呢邊嘅窗簾都係有嘅整體嘅啲嘢咧，咁講真啦，你話呢個單位咧，你話佢可以做到拎包入住都得。嗱，電視啦、雪櫃啦，冚唪唥都係齊全翻嘅咁如果要爭嘅話咧，可能就爭一部洗衣機嘅啫咁其他都係齊全翻嘅。如果要求唔係好高嘅情況下，嚟我哋望翻雖然話佢平啦但係景觀又唔會差，樓層都唔會差嘅，一個中間樓層嚟嘅望翻我哋嘅園區景咁我哋呢一個單位咧屬於一個咧正南偏少少西嘅俾大家啄翻先好多人話咧，你哋日日講啊，做咩啄俾你睇啦 ？OK， 你唔信我嗱，正南嘅嗱，咁係正南，見到未啊？正南朝向再過少少咧就少少西所以都係屬於正南嚟㗎啦。咁我哋正前方咧就係大海，因為咧我哋呢邊樓層咧就俾前面嗰啲高樓咧會擋住晒，所以咧我哋望唔到海嘅。但係如果你真係望到海咧，又唔係呢個價錢㗎啦。咁又想喺華潤呢度咧平平地買翻個單間仔，就望呢頭整體嚟講望園區景都係唔錯㗎。然之後咧我哋呢一邊咧嗰個真係雀仔叫啊！哇，真係好似大自然嗰啲感覺嚟，繼續講翻嗱，呢個地方嚟講咧係一個洗衣台洗衣機嘅呢個位嚟嘅。雙方咧就係我哋原發展商嗰邊咧，就當時為咗保留我哋呢一度外牆設計咧，所以咧我哋空調外機咧全部都係擺向呢個地方嘅啫統一擺放嘅，唔係話咧你個個擺到出面去，哇幾肉酸，然之後咧好危險所以咧全部收埋呢個地方嚟嘅。下面咧就到時自己做翻個洗衣台包佢。我覺得就 OK 翻嘅啦。咁呢個單位其實好簡單最主要咧銀碼劈。咁咧真係近期咧，你有想離海灘近嘅，你想搭車方便嘅，落樓有嘢食嘅，哇就睇呢度啦。落樓呢度咧步行5分鐘可以去海灘啦。然之後咧正門呢個南門出去，然之後咧去到我哋交通中心呢度咧去帆高嗰度都係幾分鐘嘅啫。去到我哋食肆都係幾分鐘，商業街都係幾分鐘，好方便一套單位真係咧唔使私家車，唔使高爾夫車。
步行全部可以到達嘅呢個地方。睇下有冇中意呢啲平平地咁靚仔嘅呢個單位。咁我哋華頓小徑灣嘅呢啲單位嚟講咧，其實喺我哋成個惠州嚟講啦，都係屬於比較高檔嘅呢個小區嚇。佢嘅外立面又好啦，包括佢嘅公區同埋咧佢嘅所有嘅交標啊，都係比較前沿嘅，可以咁講翻。OK， 其他唔多講句，大家就係自己去諗諗啦。嗱，今期嚟講分享我哋嘅小徑灣嚇，咁我哋呢邊係聽海軒嚇，229000蚊就可以攞低我哋呢一套52平方嘅正南朝向嘅單位啦。OK，睇下有冇中意嘅啦，如果有嘅話咧，上方即時 call 啦。嗱，咁我哋下期再見啦喎，拜拜。訂閱歐文仔買樓唔輸底，陸續分享更多筍盤靚嘢俾到大家，多謝大家收睇。